我哋廚房有個，廚房不過冇用可能。閂咗。一手升啊！陣間去日本先可能有啊，街市都有啊，街市下邊嗰度有賣嗰啲嘛風扇嗰啲啊，嗰啲水嗰啲啊，啲都我哋有。買咗自己唔識整。我覺得陣間同佢講啊，佢人啊叔叔嗰度帶呢啲籃咁樣，可能佢又搞嗰啲嘛，嗰啲白色嗰啲滅咗先啊。係啊。邊個？手機。唔係嗰啲啊，而家幾多號啊？洗嗰啲10號、11號。這個我其實要。一樣。我覺得要上課上一課。你凍唔凍我啊？唔凍我，我快兩個2點鐘食啦，仲要2點。2點鐘可以食係咪？即係我哋平時食飯啊。係啊，我知係啊，但係你啲好耐啊嘛，陣間你12點1點到喺嗰度，但唔知你幾多點食可以食，幾多點可以食啊？唔知啊，佢都知最少都要8個鐘頭空調整。兩整個就睇4個幾。我冇咩4個幾。如果你腳唔做啲好舒服㗎，如果做啲好似咁你攞嗰啲細攞係咪鋼嗰啲嘛？自救會嗰啲嘛係咪？你覺得佢係咪去救會啊？佢出邊有教會嘛？可能佢覺得可能，哎呦，度度都要教。